呢個係舊零件嘅 Delta，重量鋼嘅成舊要換開關。呢個係 Denko 1066號碼 Series 1300至1400。咁插翻入去嘅啫。咁呢個舊嘅，呢個係新嘅啦，已經換咗。咁留意呢個就係特點呢度，呢個螺紋嘅頂咧向上，唔係向下，咁先可以散啲蠟水，唔係轉校蠟水嘅時候一轉咗啦，開蠟水嘅時候咧，先可以兩個做得齊。因為我開始呢就唔分得清，咁就用呢個方向入。咁呢個突出嚟，呢個舊嘅，佢喺度呢個螺絲變咗係向下啦，嗰陣嘅時候，所以我變咗又要重新將個新嘅掹出嚟，要將佢調翻轉後。咁呢個喺度，呢度螺絲紋向上先啱。